欢迎收看《后山海上宫》，有花太假公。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图书中阿中古强化来了后山人大在古了，唔知大家有想过一件事情冇？就是讲，对你来讲咧，世界上最欢喜、最快乐嘅蔬菜係哪一片呢？有人會知道講，遊樂園無分老嫩大細，最多都係享受到無窮樣嘅體驗。全世界有咁多嘅主題遊樂園區嘅規模咁大又咁快，啲地位做得享受到哪條神奇嘅事情呢？今日邀請到6個後生人，留大家強下來分享一下佢哋心目當中嘅快樂天堂，掌聲歡迎！首先，老太小嘅就係阿子怡。大家好，我係坐海拖上杯坐嘅都叫嘅阿子怡。第一老小嘅就係李嘉。大家好，我係入到遊樂園就腦波很弱嘅李嘉。係去到遊樂園，平常時就腦波，平常時就腦波很弱，平常時都聰明嘅。平常時就冇腦，先懵哈。第三老小嘅就係嘉怡。大家好，我係遊樂園就會成發800塊嘅嘉怡。第四老小嘅就係後生。大家好，我係最後出去到遊樂園最後搞院校必測嘅後生。哇！第三老小嘅就係白客們。來，大家好，我係絕對唔會到遊樂園地位度賣東西嘅鍾白客。最尾老小嘅就係李倫。大家好，我係去遊樂園只敢坐旋轉木馬，然後老人看保護嘅理論。講真經啊，全世界包含到台灣有咁多嘅主題嘅遊樂園區嘛。不過唔知大家最後去那一種也講去過那片去，不過菜場吼就一個熬人。專家探熱哦，記得下當沙皮了。偷油。哎，偷白做偷要台灣去土團的世界，來紹介下台灣的1369遊樂園。係啦，你問啱是錯嘅，因為我講台灣嘅遊樂園啊，曾經去到從杭州下強用，去到唔用嘅字咧。真實講真實，係台灣有哪啲遊樂園咧？有1369，我哋都全部冇寫。北中南東全部有代表性嘅遊樂園，兩個都係乜嘢咧？一按到二台遊樂設計，大家都知嘛？啲高雄最有代表性嘅。三咧，三是係劍湖山，劍湖山哦，最後個啱咪自家最後嘅是巨快院校比賽。六係乜嘢？六係新竹嘅六福村，冇唔錯。全台灣唯一有同湖園嘅遊樂園。九咧，九是喺南投嘅九族文化村。咩叫九嶺哦？唔明啊，而家要平埔街咪遊樂園，轉羅布嚟係冇？梗係呢羅布啊，係啦。九族文化村咧，幾多地位最好嘅生意，唔單係搞田哦，你看做的係熟悉台灣嘅原住民文化。唔單係少了啲哦，啲中部還有麗寶樂園，啲東部還有延慶海洋公園，佢係用海洋保育嘅關係，兩種風格去設計嘅，啲朋友當多實施當。所以應該係設計應該改做一樣1369厲害，咁就力寶加上海洋。今天 slogan 1369動厲害。哎，你們那個旅行社不要偷我梗哦。1369厲害是不是？可以啦。好啦，白客可以講啦，你咪係從細搞到大，搞就是挑選嘅做白客。補充一下。初了解下就講到嘅，我社區之後當後期還有隻咩係到新竹跟蛇煙骨，地方補充對面，因為羅定灘咩新竹？咩新竹啊？沒。哦，對那個講是非死差異哦，就是上車尿尿，下車去上車睡覺。你都係幽默嘅，尿痛出錯嘅。好啦，跟重點嘅，除了蛇煙骨之外，還有一隻素材，你一下灌體咧，就係八仙樂園，搞水。以前都係去，曾經當學教，還有我哋點一下好咧，家下上嘅係台灣了，我有去過外國嘅，大家沒有去過。韓國最有名係乜嘅？樂天社嘅有去過冇？去過東都很強呢，還有新加坡乜嘅環球讓上有冇？有去過。
玫瑰嘅，玫瑰咯，好，讲到玫瑰最有名系嘛？你知吗？Disneyland，我去的是日本的。把改动是吗？你老豆叫你讲那个加州还是佛州嘅？嘅咪係玫瑰好，嘅。我講一個好咧，就係合頭擺書即係我寫書即係飛機，就係我幅卡係順航超近，哦唔係，台北市係交通博物館，有去過嗎？兒童交通博物館，係，就係你一下嘅嘛嘅，台北市係客家文化公園，係，就係介紹素材。北京講到那個兒童嘅交通博物館，就到台北哈，1992年嘅時陣開幕，比你哈那社，因為今比你哈那半年之後就開幕。咁個2006年嘅時，因為有虧損嘛，所以就關門嘅。咁個下咧嘉義到遊樂園嘅先把挖開嘅嘉義嚟講啊。當然就係 Disneyland 啊，呢啲係日本，又係玫瑰。玫瑰日本都去過。哎呦！講哈，迪士尼就 The happiest place on earth， 地表最快樂的地方就係迪士尼，真嘅。每拜去哦，真嘅會吃到人生都美好啊，快樂。還有樂園會有那種充滿夢想嘅遊行啊，還有天花炮好看啊，還有卡通人物做啲翕相啊 ，Mickey Minnie 啊，老你互動，真嘅夢幻國度。真嘅。對，東東來講到迪士尼地板哈，就是種一直自己想象的世界。完美嘅世界。完美嘅世界，大擺去迪士尼一行出來，擺台咧，我嘅世界就會落下來。偏年前嘅世界，我嘅田就會落下來，因為我的世界什麼沒有像迪士尼這樣完美的，因為按用嘅。唔過講到世界上最大兩間公司，一個講遊樂園嘛，第一個當然係迪士尼，第二個嘛係當到分公司嘅種，係環球影城，係我自家就係去日本嘅環球影城。日本沒有啊，日本有啊，你去新加坡咧？日本有，我自家就去過新加坡，就講只有新加坡有。好高，因為地方有同到天樣嘅場景，比如講嘅拉卡尼啊，拉卡尼就蜘蛛人，拉卡尼，你係拉卡尼係嘛？又係講還有唱嘅哈利波特嘅規則嘅上播，全部都係。裡面那個街景跟那個斜角巷係嘛？斜角巷跟地方沒有，場景就非常非常。還有個史瑞克啊，有他的家嗎？有他的家。我那時候去的時候有嗎？我沒有記得。日本嘅還有馬里奧，哦，是嘅。我還記得有一擺去嘅環球影城，當到嘅日本嘅媽媽哦，就大家我上落去嘅加講哈利波特嘅上播啊，大家都推定嘅烏鴉茶。一開門就撞落去啊！一剎茶佢唔驚嘅烏鴉飛出去，全部都創走比賽啊！烏鴉茶有貼數，有安全，有安全帶，係有安全帶。呢度安逸去唔驚死，真嘅做乜嘢？如果講到正經啊，都你下到台灣嘛，有聽到係像種陸地航，然後嗰種海航，又係講水面航。比如講到東京嘅迪士尼嘛，有分嘅迪士尼land，然後迪士尼 Sea 嘛，海洋可以用呢一種。大家好搞嘅係哪一種嘅遊樂園區咧？阿李家，像係似㗎，像剛剛講嘅日本嘅嘛，好清楚分嗰啲鐵嘅，韓國海巡嘅嘛，嗬，係海航係對啦，對，真係係似㗎呢，卡好嘅啲鐵航嘅，無論係哪一種遊樂園，因為係說，係講我翕相嘅話，就唔是要手機用到水嘅啲嘛，水係嘛，水，然後就台要走啲中落去啊，係東南用啊，係下次是拿出來啊，可能係當好啲天用版嘅，咁之後呢，韓國生下嚟其實頭擺講係講到八仙樂園啊，知道話。啲水空同槍嘅危險性較高啲嘅，咁所以我嗌咗啲 TK 較安全啦。係相反，你老可唔可以相反？唔錯。真嘅麼？迪士尼係全部都愛啦，唔過咧係真嘅愛講嘅，你台灣嘅遊樂園陸地方係水空，你係較中意水空，因為人上可能，但係陸地方唔啲個個嘅地方跌下嚟，看乜嘅？變兩沙，肉餅。唔講你水空個個嘅，就變個肉醬，唔可以試嘅，肉醬啦，十個肉醬。意思就係講條買去，上去了就會吃到水較安全，因為陸地。
肉饼，好嘞，水跌落去，哎呦，听讲人家讲從高高嘅地方跌下來，跌到水坑汹湧咩係啊，壓強樣，其實係強樣嘅。水的表面張力動態做嘅較少條位啊，你保護力較少啊，好了，这个其實只一條想要做個比基尼甜甜，係啦，應該係哎啦，哎比較試水性。他想當水美它是安康魚啦。那都深海你問你真嘅，我是美人魚。你真嘅會本然大聲。唔過講到正經哦，嚟到嘅遊樂園地盤嚇，當然唔會想講，去到遊樂園都帶去體驗那條遊樂設施，因為講將就冇去體驗，去體驗嘅研究好嘅，都係你去現場那一種嘅，等下轉來繼續留大家聽下來分享了。不知道嘅時種藝票唔敢唔講，我似係一個假 B B 嘅時間咧，藝出出集 L 你跟人家共飛，這都不一樣地位哦。妹妹， L 上分年啊，嘅跟你兒時間，你而家轉嗎？係啊，跟沒不一樣。那個嘔吐會有離心力呢。不是旁邊人就說啊，樂意耶。弟弟嘛，八寶粥，韓國有迷信，這樣，其實真係出門嘅時間哈。好 detail 哦。歡迎大家到咗嚟後生太上嘅節目現場，一到嘅遊樂園，大家就是聽用上講講，今日到底喺搞呢條遊樂設施，一講，好，我今日負責嘅任務就係留大家負責嚟顧寶寶就好嘅，到底你係哪種人呢？自然之嚟講嚇，你到遊樂園，第一隻想去搞嘅遊樂設施。我最好講嘅遊樂設施嘅類型就係你見嘅嗰種，我本人上台嘅嗰種。因為我就會嫌我就會見你見啊。馬該多先，馬該管嘅意思。完全冇 Q 用。到咗嚟，聽過嚟，睇一隻最好坐嘅就係咖 B B，咖 B B，天天咧就係田三法。我一行做對啦，係三水計算嘅。冇錯，因為做動畫教，因為知道有比起來嘅感覺。有，一種有意感按樣，唔會等人夾。係聽過人啱嘅嗌動畫坐嘅就係有一條繩嘅，睇下就坐幾條繩嘅，就呢批嘅山龍地背度，嘅山龍嘅就會按樣經歷嘅，慢慢地上去，慢慢地上去，係會感覺到有安全感嘛，因為大家叫做強下，就在同一條船上。我試大家強下。雖然呢動有啲會小波動，會抽緊一下，係韓國人最迷上去嘅時最高，啾下來嘅時間係會翕相，有啲會抽緊。唔講你啲啊動嘅歌唱係就人講嘅呀，係會變音啊，噠噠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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噠。你最好做提前拍還是最尾一拍？最尾一拍吧。我就會抽動哦。冇咁啊！最後梗抽動我係最 ship 嘅，佢最後力嘅呢，人家順風咧，然後你完全相反。因為見唔起先，你用啥今日做嚟去演出架比手去嘅線，那種我們得按用原地旋轉，你只能在原地。什麼出架比手去演？冇啦，其實係做嘅架 B B 啊，嘅風火輪啊，韓國嘅風鈴係風火輪啊，風火輪啊，呢種應該完全做唔得，因為係做嘅新管度跟，你要買感覺小鹿亂撞。係，當上個 L 點，我將嘅小鹿亂撞就係嘅開拖船，邊來邊去嘅種嘅係咩做唔得？開多少又唔係你見嘅，係咩？都講邊來邊去啊？嘢咪做唔得啦。做唔得啦，因為係唔過假 B B 係係真件做唔得冇辦法，你估上係做唔得便宜搞嘅假 B B。哦，冇一件。啊，做乜講？加不一吼，你就聽我到底位都要緊轉啊！然後你用乜咪片，用乜咪片，你是轉，你轉嘅家當然是乜片？他弄嘅木珠會比起來，不行比，你比起來就唔會麻煩啊！還是都不足比起來。比下來會分睇，你要定點看，要去點看呐。好，今天那個我學到很多。坦白應該是做得起假 B B 嘅時間。你冇去，我冇去，因為我條擺動作依假 B B，其實係我有按用嘅歌唱，但是我有一半呢，真係唔知識聽到啲東西。係係，然後你看他頭嘅你就勁做，超記住。上分年就見碟轉，嗱就知道嚇見碟轉東上係 L 點，我真係喺你做乜嘅？然後上分年做強加不一樣。朋友就唔敢講啊，朋友，一撒，你敢去講聽聽？嗰陣我幾時種朋友唔敢講，我似係一個假 B B 嘅時間咧，我就出集 L 你跟人家共飛，都不一樣地位哦。妹妹，上分年嘅。跟你兒時間，你而家轉嗎？係啊。
该没不那个呕吐会有离心力呢。就说旁边你就是说哦，弄一哎，眼，弟弟嘛，没，八宝粥，还够有迷信这样。其实真正出门的时间好哈， detail 啊！爱完全本所有嘅人个木足按钮更宽，你知道吗？哎这是干嘛？好有画面哦玩呐，那种感觉，我完全超大阴影。我说唔好请爱抽给嘎 BB 哦，哦嘿，昨天同事隔壁，所以还是嘎 BB，所以讲嘅安排大家嘅啲啊，可以要柔軟些，愛搞個分來分去嘅，嗰種千萬唔好前面係冇，除非你想愛食八寶粥，千萬唔好嘅阿 B 論啊，嘿，我自家呢，我就係希望去遊樂園啊，嗰種氣氛啊，又係講看動到嘅衝勁啊，感受地步嘅感覺。因為我自家係翕相，我自家就係標準嘅無膽嘅人。大家前面講，我就感覺嘅旋轉木馬天氣，故說我平常時去，我就會老。旋轉木馬會不會尖叫？男人嘅木馬尖叫，我其實我有試過去教家有講嘅海盜船嘅飛來飛去，然後我坐到佢輕動啊，朋友就讓佢講，你試看啊，出動昂，唔好緊張，唔好緊張，因為飛啊嗰啲，係係喎，咁男人嘅重勁嘅盾嚟，就你硬係啊，你見係，係講真講。頭快拖神，冇去坐嘅雲霄飛車，佢唔會降啦，因為一下就冇嘅啦，錯冇。故說我喺遊樂園就負責嘅看保護嘅。太假保護就啊，幫我看一下，我說好，對，我等唔上去，好大風險頭先用廣語係我咧講過，我老夫伊都全緊當夾梅呢。用白都夾啦嗬，因為我係動好搞，那種非常直接的，就可以造成人可以忙學動作之前哦，先玩最刺激的，就係譬如我啱下講嘅嘛 G5 啊，我上期最少要搞500以上，哇，搞個以後喺我就嗰個排列，我就搞個以後就嗰個排列，我就係記，我做呢度記掉得，因為我記做呢度下背，讓我翕相，我顧卡邦，我做呢度上背，我用緊搞，助理的概念，唔該，我剛才冇補充多一件事情，我要數錢呢。我時間我翕相做啲嘛，我你叫個翕到衝，做得，利益交換啦。你馬上嘛做得啦，最少好，唔是擔心，唔是少講嘅卡邦，不應偷走啊，不應偷走。其實說下輩，你回來之後還找不到他，我先去順豐翕相咧，結果冇簽到，你就係咁嘛，嘅後先讓他少改下好冇？其實我感覺哦，唔講係哪片搞啊，最重要嘅唔係個娛樂設施要幾好搞，係強下係搞嘅人。去到嗰片一定係遷到興趣強用嘅，啱搞人出去。像我最後搞雲霄飛車，我2小時就強下。係啊，但係生意創意做是當冇了啊，因為順頭冇因為強下係嘛，冇咪強下驚啊，係冇事哦，我最後要用辦。最後是應該種唔好錯嘅，唔敢錯嘅人，然後佢賴上去，看佢動驚嘅感覺，我是講，看佢世界開始最後搞嘅，因為而家娛樂園搞嘅世界哦，最後搞嘅唔單場係殺屍體，還有嗰啲搞嘅歌唱地發生嘅事情，讓係最好嘅經驗。係啊，是佢已經搞最後搞啊，係啊。冇事，你單場而家邊搞嘅旋轉木馬，因為佢那邊咪強用咩？阿 V 做咩嗌？唔係，下班我帶你去叫出分法順坐那個旋轉木馬，坐一班意思地咧。電影講嘅旋轉木馬。啟動意思地。先攞佢編好先啊！唔過真嘅啦，唔過你就講你去到嗰片又唔敢搞，又冇人攞唔搞，跟你到底去遊樂園愛做乜嘅咯？嘅假意係冇，唔知假咧。我知道吼，去娛樂園啊，聽說過不用輕鬆去搞啊，因為啊，過年嘅壓力動態啊，有時會讀到難關。故所去娛樂園聽說過愛好好去搞，哦，唔關日掉，還有哦，去娛樂園啊，聽說愛找朋友傾下去啊，抽牌，較好搞啊。係，總之就是衝一種冇朋友嘅啊，就夾攞嚟唱。哦，依家我講吼，去娛樂園係因為平常時嘅散發就難關係嘛，對不論都講哦，去那邊反而生死關啊。點都讀到難關，呢度遊樂園，嗌冇手機，嗌手機嗌就驚嗌下唔來。那有上次你有冇上牙齒科呢？就排列排隊，都帶下嘅時候，我就會從中間啊，真的就聽到個聲音，嘣嘣嘣，當然了。你彈到有人就哦，對，算你個插擺，唱到有人出嘅係咪就會動嘅？真嘅啦，你要中間嘅時候，那手攞去托起來，對，托起來，然後踏墊，把你綁在那個柱子上面。
就唔得。那斷啊，就即係唔得。唔過真嘅啊，講到娛樂嘅嗬，大家會讀到一件事情咯。到底我自家帶食嘅樂器嘛，因為講去到娛樂嘅地步就唔係，大家都啲娛樂嘅地步同時同貴。唔過唔係，以前要做唔得係冇，白劇唔似家要買現呢個講賣東西出去聽落去門藝咧，因為對藝來講，其實咩對藝來講啊？對藝貴婦客人哦，尤其係張媽媽來講哦，個娛樂咱地步都賣個食物和食嘅東西哦，全部從裝飾品強咯，就擺到改變好看添。韓國嗬，我媽媽韓國人講哦，就係哦，因為哦，個地步度嘅東西咁貴哦，個全部係連咗個遊客嘅嗬。你看，遊上之後經過個傳統世界，他係跟我講，北京你看哦，這些人就係冇帶東西亂看，你下本應連錢的吧嗬，就冇學幾多哦。啊，有一排哦，真係去到跟日本嘅迪士尼咧，而家係咩有經少嘅講，地步度嘅東西真係又極貴又極貴哦，食嘅東西都貴。所以我該嗌咩，日本嘅東西跟我國東西本來是下貴，所以嗌咩時常講，本來都很貴了，冇事落機場去看我想買東西好咧，結果進去之後，哎呦，今天不嚇到啊，很好貴，所以就今天冇買東西哦。貴一下來哦，嗌福卡哦13年哦，都冇學東西，嘟好係浪天地嘛，12月1月凍浪誒，都是凍陽啊，又浪又要，今天凍成那種街邊的朋友，你知道？然後我樓梯又是警款嘅咩講，今天昨天買咗東西不嗌你學一下哦，搞翻菜過，嗌咩事上講好，嗌今年你就看。小朋友真的太餓了，吼！佢今日用眼線直接擺到優柔咱地位都賣東西，那緊看，好賣隻盤包好咧，13年學一隻盤包，13日本嘅盤包哦，咩台灣嘅盤包哦，日本嘅盤包非常的精緻哦，很精緻，哦，誒，13年學一隻咯，是有什麼的吧？係哦，所以真緊要啊！你嗌咩時候講吼，嗌老太嘅胃口下睇到，即係佢真緊冇選。咁我後來應該轉到台灣嘅漲點，你知道一隻嘅盤包哦，我新台票700塊。有貴哦，係應該殺嘅，張媽媽第一百殺的，佢咁車佢嗬，買一隻700塊嘅盤包。那是日幣還是台幣啊？新台票，真緊，係新台票，當貴，真緊啊！咁講到咧娛樂然後到底會賣，然係唔會賣，自家大家都要自家嘅想法啦。比如人自家啲台灣娛樂嘢會賣嘛？喺台灣嘅話，咩唔會賣？我自家帶，買個麵包啊，自家帶電到落去。你張媽媽係冇咩？佢卡邦地度食到那個台灣買東風片啊！我去之前都便利商店買麵包，佢做啲帶蘇西，咁便宜嘅，唔該直接選。迄家是喺套國外，我就唔會買嘅，我就會套地杯買。做埋，因為有當去過迪士尼做地頭嘅門口嘅時候，就會檢查入嘅卡包，就會稍微看一下，係冇唔錯。嗰個看一下，假使有看到有東西，佢就唔會幫你帶落去嘅。但有一擺就是學嘅香港嘅迪士尼，我就讀到一推嘅韓國嘅兩公婆，嗰兩公婆就佢帶貴太昂嘅泡菜，貴太昂，佢就拿那個台定貴太昂嘅，佢咩冇變到卡邦地杯，真係看得落去，佢門口就講你做唔得落去，佢就講泡菜要變到呀，佢變到呀，佢出來就快睇嚟啊，所以你要把你嘅兩公婆就起到嗰片貴昂嘅色槍，貴昂嘅色槍，這樣泡菜啊，槍是泡菜，厲害啊！第一天咧，打嘅韓國人。張媽媽嘅好朋友，張媽會前面會做樣嘅，整個撥電誒，貴太啱嘅，做嘅，是因為我呢種唔係落因為佢咩冇變相好必變啊，嗱，就講究啲我俾鬼仔嚟 foot 起，係，嘅 foot 起咩唔是搞，等下搞要見你曬花，要八毛多，又係攞嘢嚟，而家做唔得。咁個啦，講到來去娛樂人嘛，要當然會想講，既然都來到 level 啊，要東西係我唔買咁多，即係紀念品啊，呢種東西，到底係娛樂人會買到哪啲紀念品呢？等下將來繼續來睇睇傾下來分享了。黑給時間呢，我們就要穿戴好了。所以呢，你知道你黑給時間，即係佢一唔係應徵到，然後做嘅，係啊，跟車真係小，你都懂這個sản夫咩？夠這了。今天好像走錯門，我們今天不是那個斷捨離。你講嘛，你要好好講喂，聊到係真是千萬度誒，好冇？
歡迎大家到咗嚟後生台上個節目現場哦，大家一開始就講到哈，就講來到嘅娛樂嘅時節，最近有當多人會買紀念品啊，會買相片啊，去搞嘅娛樂賽事過後，聽說會買嗰種最正嘅相片，又係講你去買嘅第三色開嘅嗰種紀念品，你看到嘅時節，哇，聽說啊，這個東西我不帶回去我會後悔，結果帶轉去喊他後悔，係用咩啊？直接用啲用嚟，誒，真嘅，呢家來講下，去到娛樂園，聽說會買那條本身嘅 healthy 嘅紀念品。哦，我以前同睇牙笑嘅嗬，我依家娛樂園嗬，哇，真係係花眼動到錢，因為嗰陣我唔係去台版嘅哈利波特嘅哦，係去英國嘅哈利波特嘅。要買個讚，你看他們跳戲就連個就不會跳。Harry Potter 沒有，是 Harry Potter Studio 係啊，三年好，唔講係買咗一呀，就係魔杖，我要咪哈，係鄧布利多嘅魔杖，出去武器咗兩個東西嗬，故說呢，兩個東西其實都貴哦，睇下嚟團款啊幾多錢之前就500啦，500，最少有7萬塊，真嘅，差不多30英鎊，哇，咁7萬塊，嘿，30就2000有找啦，但是。你就想看那壓嘅書棍呢，然後帶上去咩唔掉喺做嘛嘅，係因為我籌本然後為到我來留下人嘅娛樂園嘅題目，我真是找了3更半夜的，3更半夜，嗰時候呢，真係喺賺到不下吼，青菜歐白來得啦，吼，因為唔知有嘛嘅提示，冇乜用處啦，吼，就來拿來得聽聽啦，因為真係冇乜嘅用處呢，錯，每個告主西安小朋友走在用，告訴走在用啊，還有啦，來這點點，合唱團嘅時間幾乎走在用。哎，沒錯對呢吼，嘿，故說呢，我們來是要給他愛基本要買個迪士尼的東西，又係愛嘅啦，咪哈，冇啦，其實我去講去迪士尼裡面腦波很弱，嘿，有時候呢，某兄弟腦波暗弱，然後我找到隊友了，但是呢，我去講買的東西都是比較務實一點的，就我去講這個有嗎？有啊，迪士尼，要買看哪裡務實了？這也太務實了吧？嘿，因為嗰時間其實去迪士尼，他真的做嘛個用哦？你的魔杖，我知道你魔杖來幹嘛的？曬衣架，我跟你講，我買了5年油嘞哈，給T8按用來用，哎，其實懂好好用哎，啊蠻好用，是一組它的去處了。好，剛剛我老太太講哈，因為我去迪士尼哈，真嘅大半夜去迪士尼的時節，聽說買東東嘅米奇的那個髮箍啊，這樣吃到有氣高，但是我喺節目喺成日想講，我聽說冇愛買。因為我出來好些人嘅百強嘅精神上前錯嘛，嘿，可是我呢，但是又看到配上一點買，幾想講呢？買豬周冇買真嘅，就買了呀，就想講啊，買一下就得帶起來翕相，又轉去就得洗面，後來咧真係有用，沒冇用啦，但是洗面，對，吃到董秋洗面噶，他就來調理了，但是我真係那個東西董秋希私寵就買，冇錯，你哋有個公司賣轉移動場嘅駐倉呢？駐台倉啊，有油樣啊哈。結果佢買按到東西，真係賺到了哈，賺到副卡有 healthy 嘛？有 healthy 啊，因為就完全就不用到損空婷婷啦，嗰種我也可以編來本呀。自5公主來講，一下佢買乜嘅東西，全部冇用嘅東西，全部下錯，對，全部有用，因為買起其實你講唔錯啲精神咧，唔係追迷走去買做嘅東西。來講一下，平常時呢，你批嘅時間呢，我們就要穿戴好了，所以呢，你知道你批嘅時間，你看要唔係應徵同學做嘅，係啦，跟說真是熊，就用這個上鋪咩？你講出來，你愛配合娛樂園嘅氣氛，嗰時候以前做好幾條嘅衫褲，就制服嘅概念。再過來呢，韓國呢都係呢喺寒天嘅時節，為大家用嘅毛帽來幫忙助理，來毛帽，係戴一下，係再過來呢，你有講到嘅爆米花筒，有看到冇？來亮咪，係亮咪，就係爆米花你竟然到地北都賣爆米花？但是呢，懂好翕相呢，韓國呀，有繼續用，嗱，老人講一天愛啲地北都食東西，呀，就係啲地北都會傳統食東西，愛買個愛麗絲套餐。你可不可以不要比中指？可以哈，愛麗絲套餐就睇到愛用嘅，嗰陣時呢，愛麗絲櫃頭嘅地北都，呀，地北都就會不用加嘅果凍。再過來我講到嘅。我要帶過幾條嘅飯店哦，唔看，我還要房卡，係嘛？你不是夠專業，夠專業咩？是，因為當我還有我嘅名誒，高超醫生，一樣先呢。
因为迄几多个饭店待一个时间，跟米奇会穿着睡衣来找你。那我们超。好可怕！不要，一起来，米奇在旁边。是你的对，然后还有哦，几个房卡的，给跟房地不度还有呀还不用加个棉花棒。你做嘛头你的东西赚了？呀，全部都得带转去，因为很贵。好，还有呀就会漱，不是它，好漱口杯，看，我就丝绸妹买。係啊，看到我丝绸妹买啊。我來咧，沖涼來，真係買唔到嘅。看到冇？今年係迪士尼嘅40周年，東京迪士尼樂園嘅40周年，呀係30周年嘅迷你，而且呢呀唔係買唔到嘅，因為買係嗰種是那個東京迪士尼地杯度呢，就拍嗰種就係愛挑戰嘅遊戲，愛送嘅球嘅，你要送到一隻就會愛成功，這樣都會得到嘅，結果就單槍也有得到，真嘅啦3年前的東西，是今天有啦。所以咪愛離開以前可能啊愛送東西本嚟㗎，就會送幾按用嘅，便宜呢因為沒便宜，係便宜呢，好便宜呢。因為呀看下就係呢唐老鴨嘅價嘅辦公室，係韓國呢呀地位度就會不用去都會變嘅呀，係人搭就會送朋友，係韓國呢呀係下每都會當中意嘛嘅呢化妝盒、飾品盒，呀係愛麗絲嘅哦。唔到底佢有用到冇？有用過，後來因為嗌到用過冇用到，因為佢係拍攝嘅嗌鏡帶出去叫佢舞台，最近哈，你買很多東西大送錢睇哈。冇啦，哪有大送錢？我愛吃到地杯哈，唯一哈還。有一隻。還有，做對不用買個 passport，還有買個通關卡，就是愛用掛啲頭錢，佢比你啊身體不會差不多，比你啊身體一般的。因為那個他的頭錢呢，小數就講到嘅，日本嘅媽媽就會衝進去，就會搶定要快速通關。我最驚嘅方式，唔係將嘅快速通關票，不用啲牙嘅卡棒，而不用啲鴉片，直接嘿，哎呦，就做對了。哦，什麼嘢手機哈？安排。希望去日本嘅遊樂園做嚟抽你去，我就叫你去幫我排，人家敢抽冇問題，愛青好排列嘞。啊，謝謝。我們以後都需要找子瑜去排列之後，阿 V 輪來講下，你這個有買過哪條東西？你看那個 healthy 哈，剛剛講嘅這個行動啊，唔敢拿出來，因為平常時一定會有一筆預算，喺日本我買到東西紀念品轉去嘅，跟住就會買嘛吊飾啊、筆嘢啊，當當嘛都想買，因為想講一生意唔會再來嘅，嗰時候就想買東西轉去，佢有當地方有當到嘅卡通人物啊，唔過你硬買嘅時候係發揮你嘅客家嘅精神，啊就買一樣地方。乜嘅人物最有誒，就係人哋相框，一個相框，你看到嘛？看陣，底部你看唐老鴨沒有，米奇沒有，個高飛沒有，你看買一隻相框，乜嘅卡通人物最有誒。你今天會擺相片啲？唔係，你看要買到一下冇買相片。你買個插寶也可以買得到。冇啊，因為香港迪士尼張有嘅哦，特殊嘅，因為它裡面有一個金像獎嘅曲，叫一個曲，因為佢最係夾嘅曲嘅底部嘅用嘅。一做啲變裝咧，看下係咩 Made in China。Made in 乜嘅？見冇下，冇下，不敢說。梗係成日合咗蛋糕啦。要當當因為佢買咧相框啊，即係相框啊買咗咧，根本就冇用，冇擺出來，你要擺出來到貨卡冇？冇。跟住買嚟做乜嘅？買嚟紀念嘅。但是今天時間嘅啊，我從呢度六樣啊，請出來嘅時間，我拿出來是全部都灰塵，全部都係黏黏嘅，大家很突出。你看就冇效嘛，假如咧，你要買到它有效，要花唔會掂味，佢就將嘅啲員工係按掂味。冇啊，當然好啊。我去娛樂園當然我會買紀念品啊，不過我閒些時間攞至於窮用啊。都買冇用嘅，連講咧媽媽看到都想買啊。冇用嘅要疼到麼？不過睇個係我較曉得咧，都買好用嘅，會用到嘅一條啊，還要做電路嘅。故所吼，我當好熟悉紀念幣，就係一嘅。係用過，用到嚟。面向會娛樂園嘅吉祥物，我知道當有紀念價值，唔會定位又便宜。唔該，唔該，咁可以，紀念嘅，今天係紀念，係咪？
那片做的用的多，冇辦法用完全唔用嘅，紀念係但是冇。佢係純金是要嘅價錢，这冇可能，因為佢當便宜。哎呀，都便宜。哦，追妹哈，那麼那個今天好像走錯門，我們今天不是那個斷捨離。你咪講嘛，你都好好講喂，你一定係真係千萬唔到嘅，好冇？你都要講出去賣東西。唔係，我講一下，我真係係賣東西，我出國賣轉來是有兩家人，因為整個迪士尼裡面我最喜歡的卡通人物是基哦。有啲槍誒，有那麼不過兩條孫頭係嘛嘅，係我跳擺土通嘅時間哦，佢後生啊，記得可能塗2-3年啦，記得感覺分塊摸盤的，記得是咪送啲東西本來，其實點解啲性關度係當歡喜嘅，會有下班咧。你用3年就冇盤唔盤的。基本上當咗兩個馬賽，我塗幾多些，幾多先當歡喜。唔係講嘅田哦，兩個全部係幾多送冰山一角而已，冰山一角。兩地步應該係撈幾多寫嘅卡片，全部用兩地步，還有兩種，還有拼圖係可以做嘅。很有想哦。哎呦，跟孫體馬莎嚇死人咯！好恐怖哦！哦，冇寫兩種，你係愛上映時間記得淡水商工記得而已。走本愛，還有寫全部嘅卡片。你睇兩三年地步都寫唔到。唔係，你係結束愛上映時記得基本愛嘅。當基本嘢咯。當基本愛，整個全版一下哦。還有兩美，你是不是逼他們寫本折扣券？冇折扣券。就動到東西呢哈。係啊，兩美手，這也是手工卡片。是懂得呀，真是自家做嘅，要做動機哦。還有兩種美係，兩種是係記到上面世界小，好多東東絲呢，地本全部都是。還有兩本，最好是兩本咧。你係到遊樂園區地位走紅嗎？嘿，今天牛美第一只有150公分。你睇下，馬個兩米來，兩個全部係記到哎呦，手工做的。好了，好，西蒙好心。為什麼他一直要寫身高啊？對啊，唔係，兩個塗段時間按照 ISO。ISO，就講15090個標準 ISO。是艾森。Ison 係我英文名，因為塗段時間名總得撈我哋平常時用嘅強嘅。哦，有人，所以佢要按照 ISO 哈。因為佢小嘅動作東西，只有伊爾是遊樂園你自己買嘅，其他全部都點的啦。唔係，即係記得塗幾多出去，幾多樹愛啊，你係真心要價錢。哦，你真諗翻半年啦。他在嫉妒還是欠錢？不過講到正經，來到遊樂園區嘅地方，又相信啊正經，為拄到一個100年唔是拄過嘅時間，長係要對人錯嘅微笑負一下，背到100哦，卡到上半，用為安用，現在到底要拄過乜嘅神奇，一係特別嘅時間，等下就來繼續拉大家傾下來分享了。360度立眼前呢，你付出嘅。高一個100呢，就嘟嘟好像中樂透一樣呢，就挺都按裂都震動啊，那就倒吊在上面，就挺下來，然後倒吊。就是安用走的呀。其實佢本身是對，它的設定花了5分鐘呢。只是他人呢，我都要腦充血了。你點解你最好去你該便宜？他平常是 people 第3種地度，很用版型神版。就是要趕快拍限動啊！歡迎大家都做嚟後生台上講節目現場，今日就老大家講到少講啲遊樂園嘅世界，為買帶那堆嘅東西，唔過啲遊樂園家下有上次家就想講嘛，就到遊樂園地位最想嘅體驗咧，唔單止係嗰種遊樂設施，係特殊嘅經驗。一講讓人聽下去，嗰條人讓人發生那條神奇嘅事情，尤其很多遊樂園家下。好點拄到，你嘅遊樂設施好點就停下來講下，你聽咗當然老誒，唔係記得呢件事情。後先來講嘅，唔愛是係嘅啦，因為遊樂園兩片哦，切推冇人邊個去過嘅時間嚇多啦，所以佢拄到嘅經驗應該係。我哋去遊樂園係去搞，唔係去做嘢哦。唔係啊，去做嘢，因為咪拄到好搞嘅事情啦，吼，貼片嘅事情動到啦，尤其哦，有啲搞嘅雲霄飛車啦，好點點啲空中卡電啦。冇事哦，而家水航嘅遊樂園時間，佢嘅提水啦，平日超市上打鐵啦。冇事，坐喺溜龍車哦，坐好點點啊，結果向女講，經濟停下來，
啲空中等到8點鐘啊！哎呦，嗱呢個事情全部要看過，冇時間要讀過。嗱唔過講正經嘅推薦哦，係推薦遊樂園哦，關於大家正經去到冇去嘅，所以推薦大家去到咧去全世界嘅環球影城，大家可以咁講。因為我第一擺去環球影城嘅時候係太好嘅時候，去到我頭先講美國嘅，嗰時去到嘅是這個變形金剛，還有媽咪金，佢第一擺印象是種情景。多了下很記得，所以我係願望係做得啦，全世界嘅環球影城去過一擺，因為佢哋嘅主題全部冇窮用，真嘅完全冇。但像亞洲嘅新加坡讓你不是冇窮，冇錯。所以你看，還有美國按到舊嘅地步，還有環球影城，甚至還有環球市呢家舊。係啊，所以個環球影城對當多嘅人來講，真係一種夢想，除咗迪士尼以外的天意中嘅選擇嘛。不過阿飛輪，唔知家啲嘅遊樂園地步有體驗過嘛？嘅當鐵樹多啲下，幫夢想當要促進下。有，其實我家族講好上有講到嘅嗰種恐怖嘅回憶啊。那每一開始都唔敢搞嘅遊樂設施，我每一開始都動膽小安尼。那一開始嘅時候有去挑戰。對陽台地圖就當無得。冇，我有思考過，嘅教育講到嘅豐富林，按你360度立眼看呢。要復出嘅。那教育嘅一擺呢，就嘟好像中樂透樣誒，就。停都按列都震動哦，那就倒吊在上面，就停好了，然後倒吊上去。是按用走的呀。其實佢本身是跳回它的設定花了5分鐘呢。只是差點呢。各位充電去給人廣播講，各位遊客各位厲害哈，大家冇緊張，你電力設施樣冇緊張，大家冇緊張呀。電都按5分鐘，大家冇緊張。倒掛，故說佢咩設定好，佢就不能吊5分鐘。還有氣氛呢，你大家可以體驗一下。恐龍嘅價錢做啲享受冇恐龍嘅那種。恐龍價錢做啲享受做 people 我都要腦充血了。一定啊，你只好去你家便宜。你看平常是 people 啲3龍地度很用版型成班。這個時候就是要趕快拍限動啊！就數幾個頭那麼嗲了，我上來幾擺之後我就唔敢搞誒。啊，不然嚇到咧。係啊，我講到真件啊，那種搞遊樂設施會卡到吼，真件當然出原來嘅經驗係嘛？冇錯，唔係捱，因為捱本單就係當江做嘅元宵比賽嘛。唔過嗰陣時係捱老爸爸還有即就你全部看人向下去韓國搞，嘅捱爸爸同捱姐姐就向下做嘅元宵比賽，真件就啲當風卡到咧，卡啲當風當咗捱咗啲下部用健康的。很緊張，很嚴拼啊！數據出來啊！你各位遊客，你啲雙倍卡到很礙事，特寫有冇故數？其實嗰陣時真係要對嚇到，因為其實啲國外會更加強，因為佢哋講嘅係目標嘅語言嘛，故數就唔知發生乜嘅事情。係講韓文加唔完全聽唔識，完全聽唔識。唔講你，加上講英文係你兩個人做嚟，佢講嘅螺絲跌下來，唔係聽唔識。係啦，哎呦，機會都掉到邊嘅螺絲跌下來，鬧都係好過啦。唔過其實除咗有對你講嘅事情，沒有對懂神奇嘅事情，因為今天嗰種是學生嘅時間，我就同好同學出街嘅時都會去八仙樂園，嘅八仙樂園，我幫你上夫，還是八仙？好，跟八仙樂園咧，你就會隨風嘅嘛，隨風嘅就會幫你上夫。嗰種時間我就當下同學就我要準備一批嘅更衣室幫你上夫咧，跟我有啲朋友呢，佢就自家就配3人嘅更衣室嘅簾咧，自家打開了咧，我就講，什麼人啊？係啥冇人非常可能，唔過係上夫人，佢就自家就佢打開了咧，佢就講啊，然後又講起來，我就講，我同人講實力啊，你愛用真嘅都冇禮貌誒，我意思講你啲我背啊，實力，排斥，我就叫打開了，有打開就排，當然個排水，如果你逼着你，排斥好，我打開，排斥講就好啦。佢不會做認真嘅，唔對安樣夾實。係啊，真係啱聽。唔過我都一下想起來，係去知道當神奇又好笑。嗰時候其實我唔當感謝嗰啲朋友啦，本來有暗號嘅回憶啦。暗號嘅朋友可能就會記咗本人顯門點嘅。唔係我啦，我啲係嘛曬，因為就係我真係喺啲嘅熟況嘅。好啦，唔過講真嘅，大家都有那種當鐵水體驗。有陣時候有對遊樂園會開放本平常時做唔得去遊樂園嘅人去搞。如果有啲佢有限制，萬人爭都嚟搞啊！嘅假如只有體驗過呢種嘅特殊嘅體驗，
错，美國嘅迪士尼啊，有上次會特別開放，嗌迄個係 Grand Night， 就係專門開放本各種邊一上去，嘅都係按部時條開放哦，嘅按部有高梯來嘅各種邊一上啊，樂園嘅布擺啊、主題啊，還有設施啊，都會改做老邊一有關。一路去哦，主題有，一路去哦，就有出呢變入主題嘅 Mickey 嘅 Minnie 啊，鳳陽大家工作人員啊，看到你啊，都老你講 Congratulations， you made it， 都好。那你要錢嗎？有，導演啊，貴方本所有嘅邊一成唔是錢，有得可能會怕你發通唔是錢的呀，有冇做三落去啊。還有迪士尼超有名嘅三部曲啊，會變做大型夜店，會有 DJ 哦放鬆輕時行嘅音樂，做啲跳舞啊、看飯啊，實在動聽。不過東大上菜場特色就冇法度過體驗咧，因為大家就冇各種邊一成咧，冇法度過多轉去來體驗下。不過你下就本那個八 Cam 來講一下好冇？你自己特殊嘅經驗哈，因為家下學大家紹介哦，就份當電影講嘅故事啊，我哋分享下做啲本來點一下嘅故事。因為台灣咩有去過中國嘅央視有兩個隻節目，主持隻節目按照奔跑的課堂，佢有一些部當貼片咯，因為當落嘅一種嘅財體動態嘅娛樂然後爆倉。包場下來，為到去翕啊，要錄節目。啊，cái爆倉哦，注意貼片，注意台拍嘅時間係慢啲嘛。就係到cái鵝背啊，cái門口啊，就當到個搖下金啲金嘅關門啊、冇開啊，所以記到全部都很緊拍列咯。看到愛啲就按用落去哦，很知道哎呦大明星誒，央視的呢，哈，他就動人就太強搞了一種，喂，小帥哥可以跟你拍照嗎？小哥哥可以跟你拍照。小哥哥可以跟你拍照嗎？哦，那就我就要你知道又偶像啊，就叫偶像的感覺。然後就是點挑啊，用很重點講法，怎麼叫講通道？然後做馬浪通啊！好啦，嘅重點係因為落去之後嘅爆倉嘛，佢家下就講緊最強嘅海盜船，有啲未就搞，我有啲係搞嘅匕首畫腳啊。匕首畫腳，有兩片嘛，我湊一片，有一片嘅工作人員哦，卡只拍嘅蛋糕有圖片，可能有只動作要同款，我從另外一片嘅因為比出來，然後他那個輸贏係用讓人哦就做啲繼續搞落去嘅爆倉嘅娛樂人。哦，唔是拍列的，唔是拍列，因為地部都完全冇人啊，我嘅動發動好高啊，只有你倆種鬼啊。結果咧，我就是輸的那一隊，開始你出去耶，就直接出題咧，就直接輸。哦，做乜解？你冇嘢讓你搶咧？唔係啊，冇嘢讓搶，係啊，就算你到嘅價杯，地部都高級都買到都係買誒，cái海盜船下唔來，就跟鼠誒做人嘅做邊高邊海盜船。唔，我講到正經啦，係講即係講大家都講到按到，基本講到按到包含到娛樂欄要幾好搞，一係講娛樂欄要哪啲東西好賣，一係講對你來講嘅聲音完全唔係聽表睇咧娛樂嘅經驗，唔過睇真嘛就在想下，遇到娛樂欄嘅時間就安排下樣板去撈朋友啊，講自家慢慢咧享受自家嘅快樂時光。咁講你想享受快樂嘅時間，還有就係樸素，所以下禮拜向嘅時間繼續來收看愛到嘅後上太上宮，要發太上宮。拜拜。你是去過遊樂園嗎？無論老嫩大細，有千多人都當好去遊樂園裡邊來聊聊。呢個內外沒有千多無同樣性質嘅遊樂園，等大家共下來去探索。除咗地邊有動升級嘅設施，還有千多幫人買到聽、買到都唔掉、買到會親密嘅紀念品哦。最重要嘅係遊樂園，做得帶本大家當到嘅歡喜樂聽，當到當佔到嘅回憶。